好啦，我哋又翻嚟我哋嘅餓狼傳說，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樹仔，我係你嘅臥底。哇，真係開心啊！我知你開心，我好唔開心咯，所以你就嚟開心，我就嚟開心，我未開心。唔係，我其實咁樣嘅，我覺得咁樣嘅。有陣時我哋講緊呢，就係買機票係咯，去旅行嘅。係啊。其實買機票你知唔知啦？越早買機票呢，係越好嘅。通常係越抵玩嘅，通常啦。嗱，我就唔同你講錢住，我就係講呢，你可以 postpone 嗰個開心呢，係早啲，因為你一買咗就已經係 turn on 咗呢，係你嗰個 vacation mode 噶啦。係，即係你會成日認住啊呢日，跟住嗰日我就會去旅行噶啦，跟住係啦，跟住你就不斷睇片咯，即係有啲咩食啊，有啲咩玩啊，去啲咩地方啊咁。即係呢啲算係人生嘅希望係咪？算係？哇，絕對係啦！你買唔係啊？你買649都係咁噶。哎呀，衰啦，我唔應該咁講，即係幫佢做廣告係咪？你早一個禮拜買，你同埋臨開之前嗰個鐘買咧，其實你蝕咗噶。係啊，因為你諗住嗰幾千萬點樣用啊嘛。冇錯。係啦，又 off topic 啦，我哋好啦，嗱，講緊咩咧？就係我啱啱喺日本翻嚟啦。咁阿臥底咧又準備去日本，就嚟去鄉下，翻去隔田啊，翻下啦。咁所以咧，我哋準備咗一個今次一個特輯啦。其實每一集都係特輯嘅。咁今期我哋特輯又係輯乜嘢咧？我哋講旅行啦，不如因為即係咁巧，咁我又去旅行啦。咁我同你其實都好中意去旅行嘅，係好中意去旅行，真係。係咪啊？因為學阿黃子華話齋，翻工咁辛苦為咩啊？獎勵自己啦，獎勵下自己啦。但係獎勵自己有啲人係買嘢嘅，係咪？嗱，頭先我哋都傾咗一輪咧，講緊就話，其實有幾個 mode 噶去旅行。啱，呢樣係真嘅呢樣。你聽到我講去旅行咧，我就會係通常中意嗰啲我要學到嘢嘅，即係我要係嗰啲咧，見到一樣嘢啦，我要攞到啲嘢翻嚟，但係唔係買嘢嘅，我係要，亦都唔係打卡，我係要增長一啲自己知識嘅，同埋增長一啲見聞嘅，呢個我覺得去旅行呢個係其實我哋好傳統嘅觀念之一，就係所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啊嘛。係啦，嗰啲人話而家係不如去問 ChatGPT。咁唔係嘅，始終有分別嘅。有分別，因為你真係現身咁樣去touch 啊，同埋就算你好多人去即係唔同人唔同時間去同一個地方，你所見識到嘢都係唔同嘅。係啊，同埋你個年紀咯，係咯，係咪唔同時間永遠都係會係你自己嘅 experience 呢樣嘢。冇錯。嗱，咁我爆一爆自己啦，咁我就3年前去過日本啦，咁我今次又基本上係第2次去日本啦，咁上次去東京啦，今次就其實2支大城市嚟嘅，上次就關東啦，今次關西啦。OK，即係今次就真係去啲譬如西邊啲嘅地方咁樣。嗱，咁講埋第二個 mode 先，頭先你講嘅第二個 mode就係黃子華話齋，即係要買嘢啊、食嘢啊，發泄性嘅消費啊，即係。你去旅遊係 enjoy， 係乜嘢都唔做，係咪啊？其實可能發泄呢個用詞都唔係太準確，你只不過係你大家都係咁多假，又唔係話即係我哋啲平民百姓啦，係咪先？係咁啊，大家都咁多假，通常都係幾個禮拜頂晒籠噶啦。OK，咁呢個時候你點安排呢幾個禮拜？即係比如話你既係經濟上 OK 嘅，可以 afford 到嘅，又冇小朋友困身嘅。或者你可以帶埋小朋友一齊去嘅，咁呢幾個禮拜其實你會想攞嚟做乜嘢？係話或者如果係話比較 specific 少少去旅行嘅話，你個目的係乜嘢？係，我覺得呢樣嘢其實最緊要。嗱，咁所以咧，即係有啲人即係好似你話齋啦，有啲人真係好似中意去 resort 啊，或者去遊輪啊咁樣，咁呢啲嘢攤屍喺度啦。唔係咁啊，唔好咁講。乜都唔使，唔係真係，我覺得係喎，即係你真係乜都唔使諗，唔使 plan，你直情係。我跟住食乜嘢完全知道晒。我咁睇啦，有啲人佢想追求就係呢啲嘢，即係比如話我 relax 咯，呢啲咪365日一年365日，我都日日都忙到嘔電㗎啦已經。咁解仲要係啦，冇錯啦，呢幾個禮拜就係俾我換一個環境。佢其實要求可能係2樣嘢嘅啫。係啊，換一個環境，係乜都唔使做，係啦。咁我覺得又 OK 嘅呢，OK 㗎，係啊 OK 㗎。嗱，咁今次咧我去日本咧，咁啊即係頭先我講緊話，我仲想得到一啲嘢嘛，係咪啊？有幾樣係得到咗嘅，
有嘅學識咗嘅，咁但係我諗好多人都知道㗎呢樣嘢，但係我都講下啦，即係我今次咧真真正正感受到咧乜嘢一個嘢叫做 Kintsugi。願聞其詳。Kintsugi 係咩咧？其實我都唔知中文係咩嘢，英文叫做 Golden Joinery。呢樣嘢我知啦，你知啊嘛？呢樣嘢我知啦。咁其實我都知嘅，咁但係咧，當你真係見到咧，係兩回事嚟嘅。係咁其實係咩咧？就係咧，日本人咧就有個手藝嘅，就係將一啲，因為佢哋好中意做 pottery 噶嘛，嗰啲叫做陶瓷啊、花樽啊、盤景啊，冇錯啦。咁你譬如去到，我都買咗個茶碗啦，即係你知嗰啲遊客總要消費下嗱，啱啱就係啦，茶碗啦，你知陶瓷嘅嘢好容易打爛啦，一打爛咧，佢哋咧就會有個手法咧，就將佢即係當然修補啦。但係 on top of 呢個修補嘅疤痕咧，將佢塗金、描金，將呢一個疤痕咧變成一個好緊要嘅嘢，或者可以話好天然嘅藝術咯。係啊，係咯。咁你變咗做咧，就算佢爛咗，佢有個傷痕，有個歷史，你仍然係覺得佢用金咧嘅意思係咩咧？即係話將佢變成寶貴，或者變成一個珍寶嘅嘢，變成一個寶物咁樣。或者咧可以講句嗱，即係唔係放雞湯啦，或者唔係話講啲咩勵志嘅嘢啦，即係咁某角度嚟講，呢個同一個人經歷過一啲失敗或者一啲挫折之後，你最尾可以 recover 到，可以自己修復到。咁呢個喺某角度嚟講，都係一種叫做即係失敗乃成功之母，係啦，百煉成金嘅。嗱，我想講就係我哋兩個男人啦，最緊要係咩？有疤痕啊嘛。咩啊？喂，有條嚟自銅鑼灣啊！喂，有條痕，咁咪證明你咩咧？經歷，而呢個經歷咧係每個人獨特嘅經歷，而佢講緊呢個疤痕，你嘅獨特嘅，咁所以咧，我咧即係去呢個旅行咧，我覺得每一個旅行對每一個人嚟講咧，都係一個經歷，啱吓，都我哋咧係視乎我哋點樣將佢塗金。同埋，我覺得係最緊要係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其中一個宗旨就係佢得到嘅係經歷，但係佢嘅動力係你自己本身嘅慾望。係啊，仲有呢樣呢，就係話，我覺得每一個人每一次去旅行呢，都未必事事如意嘅。啊，呢樣嘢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嘛。嗱，好似我想講呢，就係話呢。我哋今次去日本啦，咁其實我哋揀咗9月呢，其實都幾 risky 嘅。係啊，因為風季啦，好多颱風啦。咁你知香港呢幾日啱啱又撞正最勁嗰個啦。最勁嗰個唔知咩話唔記得咗啦，唔記得咗啦。颱風啦。咁另外就話原來9月呢，日本係雨季嚟嘅。即係有起碼半個月啦係落雨嘅。咁但係我好彩到咩呢？好彩到一日落雨都冇。咁正？係啊，一日落雨都冇，而係有咩？仲要有咩呢？ heat wave。咁你係咪跟住改道去咗大阪噶嘛？之類咁嘅地方？唔係，咁但係我本身係我一落機係去神戶嘅，即係大阪附近啦，係咪？咁跟住我就去咗廣島嘅。咁廣島有排講啦，即係講原子彈啊嗰啲啦。係咯。但係呢個台唔講住 ，OK 呢個。暫時未講到嗰度，即係太 heavy 啦呢啲嘢 ，OK。嗰幾日咧就撞正嗰幾日咧就係41度。哇！嗱，點即係你講緊呢個咁嘅文化，就係話你每一個 journey 咧，每一個旅程咧，都唔係一定事事如意 ，OK？你話冇風冇雨咧，我會俾個 heat wave。你唔要風唔要雨嘛，我整啲第二啲嘢俾你彈。係啦，熱到你死，咁點咧？咁我點咧？咁我就焗住咧，就走咗去 Big Cam。哦，Big Camera。係啦，買咗個風扇。即係嗰啲，即係我平時都唔會，加拿大唔需要用噶嘛。係嗱，咁同各位科普下啦 ，Big Camera 其實有啲似香港嘅百老匯咧，其實你咁理解啦，係。我諗係咯，10層嘅百老匯啦。係啦，係大好多嘅百老匯。即係百老匯嘅一個角落頭咧，佢係成層咯。係咯，即係賣電器嘅成層咯。佢哋嗰邊好多都係咁啊 ，Tokyo Hands 啊 ，Big Camera 嗰啲，即係嗰啲即係所謂 department store，真係成個 department 咁嘅款嘅咯，真係。係啊，咁就咪焗住買咗個嗰啲風扇仔啦，咁就好開心啦。但係都好熱啊，啲熱到癲咗，咁好彩係幾日啫，即係4日左右啫。咁跟住落嚟咧就係25、26度啊，好舒服。我覺得其實反而有呢
即係有一兩日係咁樣咧，成個 journey 你話當然係希望總體上係順利噶啦，你唔好話即係搭的士又接唔到啊，出到去又俾人食即係有不食冇即係鏟過嚟啊嘛，係啊俾人呃嗰啲啊，啲 service 又唔好啊，係啦個伙計又惡，個老細又衰嗰個啊，真係係啦，即係如果撞正嗰啲梗係唔好啦，但係其實有一兩日係有一個反差感喺度咧。係啊，你更加感恩，你嗰個成個 journey 個張力係會大咗好多噶，係佢會更加令你記憶猶新。好啦，嗱咁啊，講到呢度咧，咁我哋繼續講日本啦，跟住嗰幾節都好唔好？好啊，好，咁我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再講。冇錯啦，陣間見。餓狼資訊中心 Orlon Resource Centre。去日本旅行唔好錯過一啲超級好行嘅鋪頭啊！就好似 Big Camera、Yodobashi Camera、Tokyo Hands 同埋 Loft， 都係日本人同遊客好中意去嘅地方。入到去就好似踏入咗未來世界咁，有最新嘅電子產品、智能家電、相機、耳機，乜都有。仲有 Tokyo Hands 同埋 Loft， 創意小品會令到你花多眼亂，設計又 Q 又實用，買嚟送禮自用都啱晒。想感受日本最先進、最有創意嘅購物體驗，記得預留啲時間去呢啲鋪頭度啦，你一定會覺得值回票價㗎。Don't forget to like and subscribe. 講到綠茶嘅極致享受，宇治茶一定榜上有名。佢嘅茶葉嫩滑，香氣濃郁，入口清爽又帶回甘，令人一試難忘。宇治茶咁出色，全靠細緻嘅製作工藝。採摘時只揀最新嫩嘅茶葉，之後立即用蒸汽加熱鎖住茶葉嘅清香同營養，再經過反覆嘅搓茶、烘乾，每一步都由經驗嘅師傅親手操控，確保茶香純正、色澤翠綠。呢份對品質嘅執着，令宇治綠茶成為日本茶嘅代表。一啖飲落去，就會感受到自然同匠人精神嘅完美融合。真正嘅綠茶味道就係咁純粹、咁細膩。好啦，翻嚟我哋第二節嘅餓狼傳說。哇，你頭先又唔講，咁要每節俾啲驚喜俾人哋噶嘛？我今次咧，我話啦，我即係中意學好多嘢噶嘛，即係去旅程。咁我今次咧就聯絡咗一間綠茶嘅專門店。咁喺宇治，咁你知宇治啦係世界綠茶聞名嘅地方，係冇錯。而佢哋咧，我去咗個宇治嗰個間公司去訪問，即係去問，即係去學嘢。個原因係咩？因為咧，我哋係我都幫襯咗佢10幾年。點幫襯？唔係上網啊，即係上網特登一定要訂佢哋嘅綠茶。哦，即係你本身已經係同佢有一個好良好嘅關係㗎啦。已經係啊，如果唔係佢真係睬你。唔係，因為佢第一間唔係好大嘅公司。咁第二咧就係佢係冇一個 public 地方咧去俾你睇嘅。佢冇 office 嘅，佢有 office，但係個 office 咧，佢唔係話俾你，即係而家宇治啦，有好多地方佢可以俾你睇一個茶園啦，係啊，有個 tour 啊，俾啲錢啊，但係佢冇嘅。咁我哋咧，我就膽粗粗就 send 個 email 問我嚟，你有冇嘢俾到我睇啊？我想嚟參觀。OK， 咁佢咧就二話不說啦，我諗佢都係睇下你個 account 啊，你幫襯咗幾多錢先？睇你幫襯咗幾多年先？咁樣加埋大仔先。係啦，冇錯啦。咁然後咧，佢就安排咗咧，直情係一個人去接見我哋。哇！嗱，咁我哋去到，其實我唔知道呢間綠茶嘅歷史，乜都唔知。我幫襯咗咁多年，因為我中意飲，係而覺得好飲。OK，我都唔會話俾你知係邊個。OK。自己揾啦，一句冇啫。喂，佢都冇落廣告嚟，佢落廣告話俾人知。明？喂，你有冇同我提過先？梗係冇啦。咪繼續。係啦，嗱咁跟住咧，咁我去到啦。咁其實咁佢真係好一個好靚嘅女仔。
個 marketing 嘅女士啦，佢係一個做公關啦，即係啦，係啦 PR 啦，我就特登喺大阪揸車入去。哇！即係租下車，要揸幾耐咁樣？2個鐘。哇，都好耐下。個原因係我行錯路。原來你嘅問題唔係佢嘅問題。而家唔知講唔講到咁多啦，因為即係大阪揸車真係好辛苦。OK， 唔係一個大城市啊。啱啊，大阪係被譽為世界10大城市之一噶嘛。咁所以其實嗰啲路係難揸嘅，同埋字係難睇嘅。係，因為實在唔熟，根本就唔熟路。係啊。咁我第一次揸啦，咁我揸2個鐘入到去咧，佢就好好啊，就有個會客室，咁啊沖杯茶，沖定杯茶等你，係啦。佢冇等我，佢俾我睇住佢沖。哇 ！OK， 咁佢咧就直情係好他條，即係好開心，好開心到咧，即係攞住啲茶嘅器皿啦，跟住攞個漏斗，唔係沙漏啊，即係要計時啊。佢唔係攞 digital 計時俾你睇，佢係一整完之後就撥一撥個沙漏，咁啊等，咁我問佢幾多分鐘啊？1分鐘，1分鐘就佢 serve 茶啦咁樣。原來咧，第一粒種子去種呢個茶樹嘅咧，茶嘅種子係喺中國嚟嘅。咁而我去到嗰個地方咧，就係第一個人帶呢粒種子去種呢個綠茶嘅地方。哦，原來嗰個地方咧，宇治呢個地方咧，因為咧周圍都有好多山，係，而佢一定要揀山同山嘅中間個 valley 嘅地方。其實中國都係咁啦，即係大家唔好咁，唔係好多你種茶嘅地方，包括福建啊或者雲南啊嗰啲，即係比較茶大啲嘅都係咁啦。佢哋其實係好多，即係所謂我哋以前學地理嘅時候叫咁啦，係嘛？梯田幽靈地帶嗰啲咧，即係唔係嗰個嗰隻幽靈啊？係啦，山丘個丘，陵園嘅陵啊。咁呢間公司啦，就正咧就喺嗰度有福田，而已經幾十年噶啦。我唔知幾十年定過百年啦。其實你知大家英文都有限公司，佢英文好好噶啦已經。OK， 我覺得係純正得好好噶啦，我覺得即係已經好明白佢講咩。咁然後咧，即係飲完茶，大家傾下偈啊，寒暄下，即係大家就好似。我唔知係，即係佢哋真係好好客啊！即係同你傾下你個 trip 點啊，成咁樣，咁亦都同我哋講解下佢公司啲嘢啦。喂，人哋專業做公關噶，你要知道。係啊，係啦，做人冇公關，噶啦，冇錯啦。跟住佢就帶咗我哋去個田嗰度，然後去到田嗰度咧，就咁啱都咁巧，又飛機撞礁啦。嗰個董事長即係個 president 喺嗰度，影緊相，因為佢話咧，我啱啱落咗種子落個。種緊啲樹啊，係原來一棵茶樹咧，真係要成長咧，要第5至6年咧，先可以收穫到茶葉嘅。係啊，咁然後咧，咁佢就話我特登嚟咧，就即係睇進度啦，就呢個影相。咁嗰個董事長咧，就即刻咧，即係見到我哋佢英文就真係屎啦。OK， 就真係唔係大家都唔明佢講乜嘅，但係佢盡量用佢英文去話俾我哋知。佢即刻咧俾張相我哋睇，而佢話咧。50幾年前咧，佢哋種嘅綠茶咧，貢獻咗俾當其時嘅日皇啊，天皇去飲嘅，咁樣嘅，咁啊俾份報紙，係即係所謂嘅御用啦，係咪啊？係啦，御用咁樣，咁我哋梗係話，哇，好犀利喎！即係咁，但係我都好開心嘅，即係佢特登咁樣去，我唔知係咪特登嚟啦，即係佢會分享俾你啦，你即估唔到佢咪專登噶啦，但係其實呢樣嘢都係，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姑勿論佢係一種刻意嘅營銷手段，定係一種佢自己本身佢嘅公司歷史。係，我覺得任何有文化累積嘅嘢，都需要一個故事喺背面嘅。係啦，嗱，咁跟住就開始解釋，唔同嘅綠茶啦。咁我呢個就真係學咗好多嘢啦。願聞其詳，呢樣嘢我都要學。其實我唔係好識嘅，可能聽眾有好多人話俾我知，我知啦，你孤陋寡聞唔緊要吓，你知嘅。飛咗佢下一節，生活分享係啦。咁我就問佢，其實綠茶葉係點，即係點樣嚟到我哋嗰度，即係由種到我收到綠茶粉，係啦，唔係綠茶粉啊，唔係綠茶粉或者綠茶葉啦，有2種唔同嘅 format。嗱，而家我講緊係4種，一個叫做綠茶葉，OK， 一個叫做抹茶，一個叫玉露，另外一個叫做 Hoji 茶。煎茶係 OK， 原來呢4種嘅茶咧，都係用同一種嘅茶樹出嚟嘅，係而冇關係嘅。
即係係啦，冇其他話特別種啊特別性嘅冇嘅。而第一種綠茶葉係點嚟嘅咧？就係當然種茶樹啦，係啦。咁然後咧，佢哋就會呢間公司啦，就每年咧有3至4次嘅收穫嘅，即係3至4次可以收穫啲茶葉，收穫茶葉，即係分即係春茶啊，即係之類嘅係啦，係啦，係。咁佢哋 harvest 嘅時候咧，就係一定要人手去攞嘅，唔可以用機嘅。呢樣一定嘅，呢樣係。咁我諗中國啲茶葉都係咁咯，係嘛？大部分啦，其實你話茶葉嚟講，據我理解啦，日本嘅綠茶系統係一個佢自己自成一個系統啦。中國係一個好大茶即係茶嘅產業啦，呢樣唔使問啦。台灣都好多噶，台灣高山茶。嗱，咁佢跟住咧就用手摘啦啲茶葉啦，佢哋只能夠嗰日要摘晒成個茶園。如果摘剩嗰啲係唔可以再流出市面。呢個係佢哋嘅追求，因為佢話我隔多一日咧，成批茶葉個 quality 都唔同嘅。冇錯，呢樣啱嘅呢樣。哇！即係我聽完之後，that's why 咁貴。OK，anyway，跟住咧，佢哋攞茶葉之後咧，佢就會用3次嘅叫壓製技術。嗱，首先佢用手去搣啦，用手摘嘅原因係因為整到嗰啲葉咧係靚啲。咁然後佢就咧將佢壓同埋風乾。啱，係壓，咁佢要分3次壓嘅，係去壓嘅。咁我冇好 detail 咁問，究竟你點壓㗎？OK，呢個我睇唔到，亦都唔知道。OK，咁佢壓完之後咧，再擺落一啲木桶嗰度，就再用木嘅方法咧去吸再 moist，抽走嘅水分，盡量少水分。啱，係呢樣係啱嘅。咁然後咧就賣俾你㗎啦。呢個就係你啱啱講嘅綠茶，普通綠茶葉。OK。抹茶又點咧？磨粉嗰啲抹茶磨粉又點咧？原來抹茶咧同埋玉露咧呢兩樣嘢咧，佢都要係，譬如你種嗰個茶樹啦，係種到最後20日之前或者30日之前收割之前咧，佢就要起一個 shade， 即係嗰啲叫做要冚住佢。OK， 而唔可以咧直接俾佢受到陽光嘅侵蝕。OK。好啦，咁佢要起喎，點解要起呢？因為成個茶園呢，一部分嘅時間係有陽光，而淨係最後嗰30日呢，先至係冇陽光嘅。佢有冇解釋過點解呢？即係要咁樣做呢？有係咯，有一陣講係。OK，咁佢就搣咗啦。OK，搣咗之後呢，抹茶呢就會將佢變成即刻攞去磨粉。個原因係咩呢？就係冇陽光呢。第一就係佢係鮮綠色嘅。啱係。OK， 因為如果再繼續落去咧，佢就會變黃㗎啦，係啦，即係會變深或者變黃。係啦，咁佢鮮綠色嗰時你個茶咁會變茶粉啦，咁佢就即刻磨完就俾你㗎啦，亦都冇經過壓製。OK， 佢只係經過咧去整乾佢，乾燥係啦，就冇經過壓製。玉露咧就係冇磨粉就俾你。我以為你話剪成棵樹俾你，成個樹帶翻嚟俾你。唔係玉露咧就係冇磨粉。而嗰個葉咧就經過壓製俾你，明白？你明啦嘛？明。OK， 好啦，Hojicha茶咧係將綠茶，普通綠茶，或者當然啦，如果貴啲就用玉露。OK， 將佢炒過就俾你咁樣樣。明白。咁所以你有少少 roasted 嘅味道嘅。啱，呢樣係啱嘅呢樣。咁樣，咁所以咧呢幾個茶咧個分別就喺度啦。點解咁貴咧？就係佢要搭嗰個 shade， 即係佢要，因為每次咧完咗之後佢要拆噶啦。拆完佢再種啊嘛，佢要再有陽光再嚟啊嘛，見到20-30日佢又要起過。OK， 咁貴就係貴咗喺嗰個地方。咁嗰一步嗱，我哋啱啱講翻我問過個問題啦。係佢呢一步嗰個目的係乜嘢咧？其實係原來咧綠茶本身咧，你用60至80度嘅水溫去沖噶嘛。係。如果就咁飲綠茶葉咧，佢哋有個苦澀味嘅，即係裡面嘅單寧成分啦。我唔知係咩成分啦，主要有個佢淨係話 taste， 係有個 taste， 有個苦澀味。你飲玉露咧，就將個苦澀味咧係減到最少。即係佢呢個搭，如果我冇理解錯嘅話，就即係話佢搭 shade， 即係阻止呢個茶樹吸收陽光呢個階段呢個過程。會減少咗茶葉裏面嘅單寧嗰個成分，所以令到杯茶嗰個茶味就會冇咁苦同埋冇咁澀啦。係啦，另外就係點解你永遠有
抹茶雪糕而冇綠茶雪糕呢？就因為冇咁苦啦。呢樣係啱嘅，呢樣。而所以就將抹茶咧變成唔同嘅甜品去賣俾大家，有茶香但係少咗苦味。係啊，真係幾過癮喎！真係好過癮啊，係嘛？係啊，即係其實你去到學到嘅嘢，我覺得我而家係眼界開咗，就係當你飲嘅時候，我終於知道個分別啦。其實呢樣嘢真係幾得意啊！其實因為中國嘅茶類咧，嗱呢樣嘢我哋可能以後有機會講到啦。咁即係簡單提一嘴啦。咁就係其實我哋中國飲嘅茶類大部分咧，就好似你啱啱所講所謂賀芝茶或者生茶啦，就係炒過茶嚟嘅。係中國飲嘅茶大部分我哋飲嘅包括嗰啲我哋中意，比如平時食飯唔係即係去飲茶酒樓嘅時候會飲嗰啲壽眉啊、鐵觀音啊，嗰啲都係炒茶嚟嘅。係啊。咁另外一種比較大嘅種類就係所謂嘅烏龍茶啦。烏龍茶其實據我理解就已經，如果我冇記錯，應該就係所謂半發酵啦。係。咁另外一種咧就所謂嘅紅茶或者所謂嘅普洱全發酵茶。我哋一定要揾一集講茶。一定可以，因為實在太多嘢講啦，茶就即係只要大家唔介意聽我哋嘅淺見就 OK 嘅，因為其實我哋都唔係講得好專業，即係純粹我哋知咩講咩嘅。係啊，就係即係今次唔係咯，我知咩講咩。不過 anyway，今次就係我想帶俾大家嘅禮物。咁我哋而家飲完茶啦，咁要食噶啦。咁啊，唞陣間我哋翻到嚟嘅時候，又講一個比較係啦，即係唔係少為人講啊，少為人講或者比較唔係話冷門，但係你好少攞佢嚟做主題嘅。係。好，一陣講，一陣見。餓狼資訊中心 ，Along Resource Centre。講到日本最靚嘅綠茶，點都要提一提宇治。宇治喺京都南面。四面環山，水質清澈，成日有薄霧籠罩。呢個濕潤又溫和嘅氣候，啱啱好令茶葉吸收足夠水氣，又唔會曬乾，所以茶味特別清香甘甜。其實日本嘅綠茶文化係喺1000幾百年前有位高僧叫榮西禪師，佢係第一個由中國帶茶嘅種子返日本，後來宇治就成為咗種茶嘅發源地。今日你行入宇治，空氣入邊都滲住淡淡茶香，試一啖抹茶就會明白咩叫真正嘅日本茶之心。想感受自然、文化同味道嘅融合，宇治一定要去。想聽足本節目，即刻去 YouTube 或者 Spotify 搜尋《餓狼傳說》，記住啊，狼係女郎嘅狼，傳係全部嘅傳啊！而家係旅遊嘅旺季，我哋會去好多唔同嘅地方旅遊，而日本亦都會係好多人嘅首選。當然喺我哋去旅遊嘅時候，唔單止為當地帶嚟咗好正面嘅經濟增長，但係同時亦都會對當地嘅居民同埋市民造成一定量嘅滋擾。其實我哋作為遊客係應該尊重翻當地人嘅生活，因為始終呢個係佢哋出生、長大同埋生活嘅地方，大家都係應該有呢個互相尊重，先可以互相學習嘅。我哋又翻嚟啦，我哋嘅第3節嘅餓狼傳說嚟啦，係啦，我哋啱想講咩咧？其實係頭先講完茶啦，係咯，咁要食飯噶啦，咁要係啦，食嘢啦。呢個題目咧係我早2日先話俾你知，個原因係咩咧？就係我覺得我哋而家講緊嘅呢樣嘢咧係比較 underrated， 但係我覺得好好食嘅。我覺得其實你同我提呢個話題嘅時候咧，係我第一有冇 surprise 啊？冇 surprise， 係我反而係覺得係啲你會揀嘅嘢。哦，同埋個原因係乜嘢咧？因為呢樣嘢喺我哋加拿大住嘅呢個地方，係佢嘅存在形式係完全唔會令你好經常地諗到嗰樣嘢，係同埋珍惜啊，係啦，因為通街都係。咁啊，開估啦，係啦，唔好吊住啲觀眾胃口啦，係啦，就係日式嘅漢堡扒。OK，嗱，唔係 burger， 唔好搞錯，亦都係咧。我同大家講咧，即係我同啲朋友講話，
喂，你要食日式漢堡扒，你去日本，佢話唔係啩？我有魚生，有 omakase 又剩，咁你叫我食，你叫我食包，唔係同埋通常日式漢堡扒係唔包個包噶嘛？冇錯啦，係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最大分別。今次去到咧就食咗一間咧，就係真係好食到一個地步咧，就係嗱我形容一下先啦。我第一我要排咗半個鐘頭食個漢堡扒。咁然後咧，其實你一排隊咧，個侍應咧就已經俾咗個牌嚟嘅，你要落單。呢一方面冇咁熟悉嘅呢個澳洲牛奶公司，唔係，但係個問題你嗱，因為我哋點整之後咧，大家就明白點解要落單先。It takes time，因為佢需要時候，冇錯。係唔係話好似麥當勞嗰啲咁樣，你就咁煎塊扒俾你，唔係咁樣樣嘅。OK，係啦。咁然後我入到去食啦，咁就揀咗之後咧，就我淨係攞把刀一切落去，嗰啲汁擠出嚟，流出嚟，爆晒出嚟。然後你食落去，加埋少少茄汁醬，當然你可以揀其他醬啦。佢最 original 嘅就係用茄醬嘅。OK，咁加少茄汁醬，或者你可以加嚟噶，或者燒汁或者 teriyaki 都得噶，即係佢任你去揀嘅。其實佢最傳統嗰邊嗰隻應該係用嗰啲叫 Worcester sauce 啦，應該係嚇，即係醃汁。又唔係完全係醃汁，即係佢嗰隻又唔係好似我哋嗰啲點春卷嗰啲醃汁咁嘅款。有排講日式醃汁又係，哇有排講，有好神奇。Anyway， 日式醃汁係另外一隻醃汁嚟噶，大家你去到日本咧，又可以買一紮醃汁翻嚟嚇。咁但係咧就咁樣食落去咧，哇直情係 comfortable 到咧，即係 comfort food 啦，好好食，係有肉味啦。你食落去咧，你唔需要再話我要唔要加塊包啊，加塊菜唔需要，就咁樣啊嗒落去，直情係送飯嘅人哋。唔係咁我冇啦，OK， 因為飽啦。喂，你日本你一日食10餐，大佬真係點搞嘅係咪？已經好飽啊，已經 OK， 咁都仲要排隊，燒好多啲卡路里咯，咪當排緊嗰陣時。咁你嗱自己本身對漢堡扒咧都有啲研究嘅，我間唔中屋企都會整。你不如講講，其實係點樣整到咁樣出汁咧？即係好食到出汁咧？你其實有兩個方法，咁當然會即係大家配方都唔一樣啦。係咁，其實整肉碎，任何肉碎類嘅嘢咧，係佢個肉咧係會吸水嘅。我記得以前我哋好似喺第2集嘅時候提過，就係話你凡係醃肉嘅時候係加水咯，加水。點解咧？因為你動物本身屠宰咗之後咧，佢係放咗血噶嘛。係咁，佢呢個過程其實佢係收水。咁所以佢本身嗰個肉類或者佢嘅細胞係有 potential 去吸翻啲液體落去嘅。係啊，所以嗰啲女士咪飲水都肥咯。哇！你得罪好多人喎咁樣，係真噶嘛？因為你個 muscle 係會吸水噶嘛。唔係嗰啲唔係肥，嗰啲叫水腫，嗰啲叫都係肥啦。我呢啲我即係咁，我算唔算水腫咧？我死都話自己水腫啊，點會話自己肥嘅啫？我唔係肥，我係水腫就 OK 啦。冇，咁係咁樣嘅。咁另外一方面亦都要睇你本身嘅肉個質量啦，同埋你個配料啦。冇錯，你有時落去即係撈落裏面嘅嘢，唔一定要係水。你可以係其他形式嘅嘢。係啦，包括你可以係上湯啦，可以係雞蛋啦。咁其實日式漢堡扒個 concept， 咁嗱，我相信大家可以喺網上面都揾到好多類似嘅資料，講法都差唔多噶啦，都係即係個歷史啊。漢堡呢樣嘢本身德國傳過嚟嘅，係德國，但係佢唔係德國直接傳日本嘅。根據考據啦，有幾本書，霎時間我噏唔出個名啦，大家可以上網揾到。係佢個流程應該係由德國傳咗去美國。美國打2戰嘅時候，咁啊，梗係留低啲嘢噶啦。咁啊，除咗留低嗰2粒嘢之外，咁啊，亦都留低咗少少飲食文化嘅。係咁，佢哋其中一個就係佢哋當時佢哋食嘅 hamburger， 真係漢堡包。咁日本佢見到呢種嘢之後，因為佢哋其實佢哋嘅民族唔係好接受到食包，甚至食麵都係過去嗰40年前40-50年啦嘅嘢嚟嘅。佢哋好多其實同佢哋而家今時今日遇到，即係題外話提一嘴，就係話佢哋而家咪有呢個米荒嘅。佢哋其實好耐之前已經有呢樣嘢，但係呢個當然有好多原因喺背後啦，好難一個霎時間講得晒。但係由於佢哋開始美國要賣嗰啲小麥俾佢哋，咁佢哋本土又要諗辦法點樣消費咗呢啲小麥佢，
於是呢個時候好多日式嘅麵包麵就出咗嚟啦。係咁講翻去 hamburger 呢樣嘢就係傳咗入嚟之後，當時日本係啱啱戰敗咗，咁佢好多嘢喺經濟上面嚟講，大家生活都好拮據，尤其是亦都係平民百姓。其實唔係戰爭完咗先至餓啊，啲人係未就嚟完戰爭之前嗰1年啊，已經好拮據㗎啦，係好慘啊！已經係因為佢哋已經係俾好多國家咧去圍住即係 sanction， 即係嗰啲係啦。唔俾嘢封鎖咗佢，封鎖佢哋啦，係咁樣樣嘅嚇。封鎖咗佢，再加上佢本身物資就比較缺乏，所以完咗戰爭之後都仲緊要。係啦，就咁呢個時候佢哋就會諗啦，喂，漢堡包呢樣嘢西式講究嘅就係話，我呢個係牛肉漢堡嚟嘅，我成嚿都係牛肉。係佢哋嗰邊牛唔係佢哋當時嘅主要肉類，佢哋更多嘅係比如豬同埋雞。係。咁佢哋就會諗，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即係有錢人就成塊大塊肉咁嘅款嘅啫，係平民百姓點算啊？冇錯，咁咪嗰啲即係我哋都知啦，凡係整親肉碎嗰啲肉，一定係如果你係出面買啦，你自己整另外一回事啦，一定係嗰啲叫冇咁靚嘅肉，碎頭碎尾嗰啲，係啦，咁你就可以將呢啲嘢全部打碎佢，搓埋一嚿，再加啲配料落去，比如話加雞蛋啊、加洋葱啊、加麵粉啊，將佢變成一個比較厚實嘅肉丸。係，佢哋當時其實佢哋啱啱開始未有 hamburger 呢個概念，佢哋都叫肉丸嘅都係。但大家都諗下，呢一紮咁嘅牛嘅下欄咧，其實好有牛肉味嘅。係噶，呢個嗱題外話啦，又係啦，豬肉咧有一塊好好食嘅，有啲地方叫肚連，台灣叫肝連。係呢個係嗰個。我哋叫咩連啊？我哋呢個廣東話叫乜鬼咧？算啦，豬肉連啦，係啦，係啦，豬肚連或者豬肝連啦。OK，豬肚筋啊，唔好意思。呢塊其實好好食噶，佢係既有筋有肉。其實好多所謂下欄嘢呢，嗰陣時我哋其實就係話街市佬嗰啲肉檔老細係最清楚邊塊肉好食嘅。係通常佢嗰啲呢係嗰啲最下欄，賣相唔好，留唔低，賣唔出，咪自己食咯，好正噶。咁嗰個係啦，咁但係而家就唔需要啦，而家就而家就精緻化啦，所有嘢都係啦。咁嗰個肉點樣整呢？肉其實呢就最基本概念啦。如果正宗，即係唔係話正宗啦，或者最基本啦咁講啦，日式嘅漢堡扒係牛肉同埋豬肉比例1比1，係啦，咁跟住咧，跟住嘅話咧，佢仲要加蛋啦，加蛋加麵粉、洋葱啦，同埋最緊要就係洋葱。洋葱有2種製法，係你一係就用生洋葱切粒，你可以亦都係洋葱絲，係炒過令佢 caramelize 水先，焦糖化咗先，冇錯，係啦，呢2種都係有嘅。我個人嚟講比較中意食生嗰隻，我覺得比較清甜啲。嗱，咁啊，當講到煎啦，因為你咁樣整完，其實大家可以咧一早咧就整咗一嚿嚿擺喺雪櫃，你需要嘅時候先煎嘅。係啊，冇錯啊。咁煎個技巧係有嘅，即係同埋唔係好快嘅。你講一講啊。嗱。我相信大家有可能睇過人哋點教嗰啲整嗰啲西式嗰啲 hamburger， 你點上 grill 整嘅時候呢，佢咪話中間要粒粒地咁啊，你煎出嚟先食法會平嘅。日式嘅漢堡扒呢係唔需要咁樣嘅，冇錯。佢希望出到嚟嘅效果就係脹脹地，好似個豆沙包咁啊，叮當食啲豆沙包咁啊款呢，或者佢話即係一粒扁啲嘅肉丸，佢係希望有一種即係呢種軟揼哚有啲脹脹地咁嘅狀態呢，係會令人比較有食慾嘅。佢亦都有一種。即係含包待放嗰種感覺咧，切落去嘅時候呢個汁爆晒出嚟，嗰個 moment 好滿足嘅，真係好滿足啊！係咯，咁佢點樣咧？其實佢係一早咧就煎咗佢先嘅，係煎咧煎到之後咧，再落一啲紅酒啊，或者唔同嘅汁咧去焗啦。因為要焗熟裏頭，冇錯啦。煎咧就煎咗外面咧，就封咗嗰個位先，嗰個殼令到佢唔好流咁多汁出嚟。呢樣好緊要就係佢其實佢烹飪過程咧係一個煎焗嘅過程，係大部分都係啦，起碼或者好多人，比如話你有機會見過中式嗰啲茶餐廳咧，又講翻我哋茶餐廳啦，係好多時候咧茶餐廳裏面嗰塊鐵板咧，係煎嘢嘅時候咧，都係一個煎焗嘅過程嚟嘅啫。佢冚住煎，永遠係攞出面嗰個表皮嗰個你最中要係啦，嗰個脆口或者個香口。焗就係為咗佢熟，你因為真係即係大家可能都試過煎噶啦，一塊雞髀去骨厚啲嘅話，你如果要煎熟佢嘅話，真係好辛苦噶。你煎到出面燶晒，裏面都未必熟噶。係啊，所以咧，其實佢點解要我 order 咗先？
因為如果唔係有排等啊，需時真係需時。因為其實你煎一塊扒咧，我諗都要15-20分鐘左右，因為你要焗啊嘛。係啊，同埋亦都唔可以猛火焗喎。係啊，只可以。我哋講清楚，你猛火焗就玩完噶咯，燶晒。係啊，因為同埋裏頭咧都唔可以太過乾啊。係，佢其實希望做到效果就係啱熟。係，通常咧就係叫啱10成數或者9成半咁嘅款啦。係啊，佢裏面仲係濕潤嘅，但係佢出面已經係即係佢或者成個肉餅，已經係熟咗噶啦。嗱，所以唔好睇少咧呢一塊咁嘅肉餅啊！即係你去到日本咧，切記咧，即係揾一餐咧，去揾一間咧，真係專門食呢個日式漢堡扒嘅地方咧，去試下。同埋都係咁講啦，你即係我個人覺得啦，旅遊唔一定要食貴嘢，或者你去到咩有任何地方你唔一定食貴嘢。其實呢啲比較叫做平民化嘅食物咧，你會更加食到佢裡面嗰個佢呢個文化裡面背後嗰個邏輯，或者佢背後嗰個意味。冇錯，冇錯。好，講到呢度，跟住我哋繼續去講我嘅遭遇，好嘛？下一節。好啊，我哋下一集有啲衰嘢聽，轉頭翻嚟見大家。好。Once upon a time， 小紅帽阿婆變餓狼，餓狼資訊中心 All-Long Resource Centre。跟住落嚟就分享一個基本嘅漢堡扒 recipe 俾大家啦。漢堡扒佢其實就係主要係碎牛肉同埋碎豬肉嘅混合，大家咧可以1比1嘅比例將碎牛肉同埋碎豬肉混合咗，用適當嘅鹽同埋胡椒粉嚟調個底味，喺裏面加上少少牛奶、少少麵包糠，你一種中意嘅洋葱啦，係炒香咗或者係新鮮嘅洋葱粒都得，其實就適量就 OK 噶啦。最緊要嘅烹調步驟就係將你嘅肉丸搓成咗之後，記住係以高溫嚟煎香咗兩面，記住要加上焗呢個步驟，到最尾加上你自己中意嘅醬汁，咁一份健康美味又方便嘅漢堡扒就順利完成啦。講到日本嘅洋食文化，漢堡扒都算係一個經典。其實日式漢堡扒並唔係我哋熟悉嗰種攞嚟夾麵包嘅漢堡，而喺源自19世紀德國嘅 Hamburg Stick。明治時期，日本開始接觸西洋飲食文化，呢種肉餅就係喺橫濱同埋神戶一帶嘅洋食餐廳出現。最初被叫做碎肉扒，又或者德國扒。到咗昭和嘅初期，日本人開始將佢改良，用豬肉混合牛肉，配合米飯同醬汁，慢慢就將佢變成家常料理。2戰之後，肉類開始普及，漢堡扒更加係平民化，成為家庭餐桌上嘅主角之一。到咗今時今日，無論喺高級嘅洋食店、家庭嘅定食，定係喺學校嘅飯堂，都有佢嘅身影。日本人將外來嘅食物融入咗佢哋嘅文化口味，令漢堡扒變咗日本人心目中懷舊又溫暖嘅味道。好啦，翻嚟最後一節嘅餓狼傳說。好啦，嗱咁啊，頭先咪講話唔使一定要食貴嘢嘅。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呢，我喺宇治啦，即係去完嗰個茶園之後呢，就瀨嘢啦。唔係，冇瀨嘢，因為呢，其實宇治係比較一個urban嘅地方啦，而我去嗰個茶園呢，係地鐵同埋火車去唔到嘅。即係一定要揸車，所以要揸車，所以係啦，揸車啦。除一或者你搭巴士，巴士就1個鐘頭得一班嘅咋。OK， 哇，嗰啲地方嚇，係啦，嗰啲即係鄉下地方啦。咁我哋其實好正嘅地方，好正。去完嗰個茶園之後呢，我哋就揾到一間其實係1001間嘅食烏冬嘅地方。哦，嗱，咁我哋呢就去咗嗰間烏冬呢，咁然後坐低啦。咁當然啦，因為唔係一個旅遊區，一定唔會有英文啦。全部都係當然有 Google 啦 ，Google 幫我哋 Google Translate 裏頭係平到你唔信嘅，即係唔信一個地步呢，就係我哋入到去啦，我叫咗一個餐，個餐呢係一碗冷烏冬，因為凍熱啊嘛，熱到癲咗嘛，有一碗凍嘅烏冬，然後呢係有
加一條，即係嗰度有一條呢個炸魚蛋。即係嗰啲炸竹輪嗰啲好。係啦，魚蛋嚟嘅 fish cake 嚟嘅，直情係。OK， 魚條，即係成條魚條啦，sorry，魚條啦。咁然後再加多碗親子丼嘅。你估一個咁樣嘅set 幾多錢啊？你碗親子丼係一人份嗰啲，即係唔係合晒？一人份，即係碗烏冬合晒，即係我估800yen。係啦，但900yen嘅 ，OK。你估得好準嘅，我睇到。唔係，我估到大概有原因，你講埋先。超平，我覺得即係平到唔信。但係最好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你坐低嘅時候，你見到隔離左右嗰啲係咩人咧？全部啲阿婆阿伯當地嗰啲係農夫啊！因為嗰度大部分嘅人咧都係種嘢嘅，農夫就喺嗰度食嘅。而我哋幾個就真係格格不入嗰個款，好似啲外星人咁。而嗰啲 service 好到咧，因為佢真係未見，即係10年難好難一遇一個外國人啊，外國人講英文，仲要淨係點嘢咧就指嘅啫。我哋仲要搞好耐，即係咧，因為佢個餐咧就可以揀咖喱烏冬啦，可以揀唔同嘅嘢啦。咁你唔識睇噶嘛，咁啊指咁樣係好好食，同埋係嗰個親切，嗰啲人嘅對你嘅 service 嘅親切係非常之好。我覺得呢啲其實先係食物最好嘅狀態，佢唔需要係話即係我唔係話 against 嗰啲嘢啦，即係話唔係話反對啦，但係好多食物你做到太網紅化或者太過於吸引眼球嘅話咧，即係佢純粹係即係一個視覺上嘅享受，但係冇咗味道嘅話，冇錯啦。咁我就要開始講衰嘢啦。原來真係瀨咗嘢嘅，唔係個原因係咩？因為你去到 Osaka，大阪，咁我去到大阪咧。其實係我叫做真正嘅大阪第一次，之前嗰啲都係蜻蜓點水，OK， 經過就算啦。咁大阪你梗係要食嗰個章魚燒啦，因為章魚燒咧，上到 YouTube 睇咧，所有網紅都話一定要食章魚燒嘅，OK， 一定要即係你去心齋橋裏頭一定要揀個章魚燒食嘅，啱。但我話俾大家知唔好。唔係，我淨係想講，唔係唔好食啊，係難食啊，咁大鑊添啊，係難食啊。嗱，當然啦，心齋其實多人到不得了啦，氣氛好唔好食嘅唔好嘅。當然如果你中意，譬如我個人可能中意靜啲啊，或者真係中意可以多啲時間去感受嗰個食物啊咁樣，街頭小食係唔得噶啦。當然我都預咗嘅。都未必嘅，不過呢個係你啱啱講嗰種，我即係我明白你咩意思。但係當我食到嗰粒咁嘅章魚燒咧，哇！淨係想鬧人啊！跟住，喂，你係 joke 嚟嘅 ？No，I mean it's a joke。OK， 即又軟腍腍，軟到又出面又唔脆，裏頭嗰嚿嘢未熟，即係跟住就開始想問下人哋媽媽啦。我冇，我人係有教養嘅。我冇，但係個問題係咁啊！喂，你個網紅，你係咪真係食嗰啲嘢噶？你明唔明啊？即係我第一樣覺得嬲嘅嘢就係，點解你可以喺 YouTube 度猛咁喺度咁樣去講，話好食一定要食，但係其實真係唔好食噶。跟住呢，我就去咗一間專賣大阪特產或者 street food 嘅餐廳，咁我就 order 咗，又係呢個章魚燒，即係啱啱瀨過一次嘢。係啊。我再死心，唔係啊，個問題㗎，我個人就係咁樣咯。你大阪講到明話呢樣嘢好食嘅，但我食到唔好食，我冇理由咁樣就放過佢㗎嘛。咁我話晒，我都要講下㗎嘛，呢啲係咪先？啱係。咁跟住一叫咧，一坐低一食咧，哇，好食到不得了。分別喺邊度咧？個分別就係嗰個柱係有心同冇心。嗱，你喺街度賣嗰幾個人咧。嗰幾個都係後生仔，我唔係話後生仔女唔識整啊，而佢哋見到嗰個排長龍嘅地方咧，其實你有幾多心去整嗰粒嘢俾你食啊？嗱，呢個我覺得咁咪賣到俾你啦。佢當然要快，要即係講個難聽啲，即係轉台嗰個概念係咯。咁多人係咪啊？你我點能夠肯定嗰幾千萬粒嘅章魚燒一定好食啫？我點能夠啊？但係我坐到一間餐廳，我睇住佢燒咧，其實佢都係一個 open kitchen。係啊，咁去燒，我見到佢係好有心機，逐粒咁樣燒俾你，而逐粒去 check，佢唔係話一定俾嗰6粒你，佢見到嗰粒得，佢先至攞俾你。應該係咁樣噶。而你喺章魚燒，即係喺心齋橋食嗰啲咧，就跟住粒就跟住 order 次序咯，order 次序一路咁俾你咯，係咪啊？呢個就係個分別咯。嗱，我見到咧，即係去日本
旅行嘅人數多到呢，我明白點解㗎，即係日本紙平啊嘛，係咪？啲嘢食又好食啊嘛，樣樣每個人呢，其實去到日本都揾到佢哋中意嘅嘢嘅。即係，但係其實你啱啱提咗個好得意嘅概念就係，其實我覺得我哋作為遊客係更加重要嘅係作為日本當地居民或者佢哋嘅國家，係佢哋其實已經去到有一種叫做旅遊疲，係啊，即係旅遊疲勞啦，已經有係啊 fatigue 噶嘛，係咯。我唔可以話所有廚師係咁啦，但係我去到嘅相比3年前我去過嘅日本呢，但當然好多人呢，因為每年都去，好多人都係咪每年都去幾次，佢哋可能未感覺到嗰個轉變，因為每年去呢，你 feel 得唔係咁冇咁 intense 嘅。咁我3年前去，我覺得爭好遠嘅，除咗 suburban，除咗去宇治，我去咗和歌山，去咗嗰啲比較偏遠嘅地方 ，even 我去到廣島 Hiroshima 嘅遭遇咧都好唔同嘅，同你去大阪即係大城市咧係兩回事嚟嘅。當然大阪今年咧係有 Expo 嘛，係冇錯。佢哋見外國人多過見呢個日本人自己。咁佢哋其實真係 fed up 或者係 give up。最好食嘅牛肉咧，我唔係餐廳度食，我係Airbnb 自己煮奶嘢。佢哋係幾乎咧，我懷疑啦，係將最好嘅嘢咧，真係留俾自己國民。餐廳其實可能咧，佢又唔可以加得價，加得太多啦。當然會有呢個影響啦。咁就要攞啲比較即係低價少少嘅牛肉去 serve 啦。咁但係我覺得最好食嘅牛肉咧，就係我真係喺一啲比較貴嘅超市去買一啲和牛，靚嘅，好靚，係啦，跟住翻去自己攞鑊煎咁啊，好係啦。個價錢係當然好平啦，因為自己煎啊嘛，啱。因為你煎和係唔需要技術嘅 ，OK？ 咁啊唔係咁啊唔至於，但係問題即係佢容錯率好高，唔係即係係啦，你係啊冇錯，容錯率啊你講得真係好好啊，你真係你搞到。係好難衰嘅，係冇錯，係啦，冇錯啱。咁你其實煎兩邊咁就出得食落去，加少少鹽花已經好正噶啦，已經係好正，係咁樣正。所以我覺得大家嗱，當然啦，我而家見到收到嘅遭遇咧，我亦都唔可以話 complain 係日本人嘅問題。其實我只能夠講咧，即係我係 take 緊啲 over tourism 嘅 consequence。我覺得其實除咗 over tourism 之外，其實就係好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呢個甚至你可以話係同 tourism 冇關，呢個可能係我自己本身有一啲比較奇怪嘅道德標準啦。你講，即係我覺得你去到一個地方，唔好話 tourism，你去到人屋企，係我哋都即係有一個成語叫做唔好喧賓奪主啊嘛。冇錯，啱。咁雖然我覺得呢樣嘢係雙方面嘅，唔係話日本嗰邊完全冇問題。日本本身佢嘅文化亦都有一種好奇怪嘅客氣喺度。係，咁我覺得呢樣嘢只不過係而家去到嗰個碰撞面呢，去到佢嘅最大化。係，因為日本嗰種文化上嗰種客客氣氣啊，好有禮貌啊，我覺得啦，你喺嗰邊留唔超過1個月係 OK 嘅。係，你喺嗰邊留太長嘅話呢，佢對你嘅觀感就會變成一個我已經係想趕客噶啦，點解你仲唔走嘅咧？再嚟啲，再勁啲，係啦。咁呢個時候，如果多人等佢冇得唞，或者你係真係喺嗰邊留得太長時間，呢種矛盾就會激化咗。係，但我想話俾你知啦，我今次再去日本，個唔多唔少嘅原因咧，都係因為我上次3年前去日本嗰個經驗。我相信係會有分別，係咪啊？因為3年經驗好好，OK，服務得好好，但係今次我會覺得唔係唔好噶，冇 don't take me wrong，OK，係冇上一次嗰種咁賓至如歸嘅感覺，係啦，我覺得好多方面咧，啲嘢都好食啦，你都係好開心啦，你都係見到啲令你好快樂嘅事情，同埋卡哇伊嘅人啦，係咪啊？即係好，即係你出唔出得街噶呢啲？得。咁樣啦，即係通常即係我覺得都係正嘅，OK，但係我會覺得我哋作為 tourist 咧，我哋真係要尊重多啲，有呢個責任。我哋作為遊客嚟講，即係都係唔好話遊客定乜嘢，作為人嚟講有呢個責任，相互尊重，真係相互尊重。係啊，佢哋就而家覺得係俾人冇咗嗰種尊重感覺。
所以我上次去宇治啦，即係我真係要講多次宇治，即係大家有機會啦可以去下。去宇治啲suburban地方咧，佢哋真係好中意遊客。因為啲遊客咧好少去嗰度，而佢哋真係可以咧喺我哋身上咧攞到一啲encouragement，即係或者我哋去使錢，佢真係攞到，姑勿論係經濟上啦，係啦，有得益啦，係啦。但係我諗係大城市咧，佢哋嘅得益已經過咗夠啦，飽和添啦，飽和晒啦，獲利回吐獲到嘔啦已經。係啦，夠啦。咁所以我哋如果真係去咧，不如去啲suburban啲地方，比較遠啲嘅地方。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你去呢啲發達國家旅遊嘅一個 paradox。係好啦，嗱，講到呢度咧，我哋有排講噶啦，咁我哋會 cut 咗自己嘅，唔講啦啊。咁啊，大家記住咧就 comment 啦、like 啦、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啦。我哋咧亦都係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 Spotify 有得聽嘅。係嘅。好，有咩仲同大家講你？咁啊，我哋就下期再見啦。好，OK，拜拜，拜拜。你有冇試過好想食嘢，好想追翻套動畫，又或者好想畫畫創作表達自己？咁你就係一個餓狼啦！餓狼傳說係一個關於渴望嘅 podcast， 無論你對食物、動畫、藝術、遊戲、知識，甚至愛情有飢渴感，我哋都會講，因為我哋相信每一個人心入邊都有一個餓狼，而你就係我哋嘅狼仔狼女啦！餓得精彩啲，講得深入啲，餓狼傳說多啲嚟聽下啦！想聽足本節目，即刻去 YouTube 或者 Spotify 搜尋《餓狼傳說》，記住啊，狼係女郎嘅狼，傳係全部嘅傳啊！